OK，玩具 TV 第37季第3集，即刻俾一個好直接簡短嘅 comment。DMS Best Buy at 2025十大。今個禮拜完，唔需要再介紹啦，而家可以熄機啦。今天你點解我會咁講咧？其實真係千直鏈所有嘅，特別係機戰系嘅產品咧，我覺得得一個缺點嘅啫。咩缺點啊？價錢貴。哦，當然貴唔係佢嘅缺點，唔係你嘅我個缺點，唔係你優點，係我嘅缺點嚟嘅。咁所以變咗，如果大家真係冇我呢個缺點嘅話咧，我都真係好推介大家，如果儲機戰嘅話咧，兩間廠啦，千直鏈同埋 CCS 嘅性價比係超級夠極高嘅，係啊，質素亦都好好嘅。咁啊，如果純粹追求質素唔諗價錢嘅話咧，千直鏈暫時都未令我失望過。不過 CCS 就好大隻咯，隻都好大隻。但係差零嘢啫喎，隻好大隻。但係你要揾位擺咯。你唔使擔心，我又話驚啫，大佬。兩個啊，咁吹啊！你兩個有錢佬喺度，扯包尾。呢啲玩具唔使得間房㗎，唔使2700嘅，咁梗係要買啦。好啦，翻嚟啦，咁啊見到老年咁大個盒，其實大家即係之前玩開呢一個奪魂者，相信都唔會有啲咩分別嘅，一樣保持到嗰個級數。咁啊咁乸口啦，咁啊封面都係即係大隻字寫住5大劍啦。好呀，咁係咪真係仲有4隻㗎？哦，唔係，佢把劍叫5大。哦，佢把劍叫5大。大家有玩？我以為佢係5大劍嘅其中一劍啊。都非常之純熟㗎。冇錯。好靚，我合到。咁啊唔講啦，擺喺地下唔該。而家係咪斷咗㗎啦？而家 OG 已經啲 game 就冇㗎啦，而家。唔係呀，長出長有啊！好耐冇玩家用機。係啦，習慣咗褪前。咁啊，因為而家部機靚咧，就唔需要搞到咁前。咁啊，見到係咁倚，就已經可以擺到一個我自己覺得非常之滿意嘅姿勢。一啲相對比較簡單嘅，以為佢好簡單嘅玩具咧，呢件嘢都真係撚到你出神入化嘅。咁啊，轉一個圈俾大家睇先啦。不過雖然你話係即係個價錢好貴，但係我就咁觀望。係對你嚟講就唔係好貴，係唔係一件輕易嘅嘢，唔係一件簡單嘅嘢。我就咁睇就係。因為多句其實見到咁 Q， 即係佢 size 其實都唔係細㗎啦。咁啊，再加上呢個咁強霸嘅外形咧，都唔緊要啊。佢嗰啲金屬色嗰個處理咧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同埋本身玩得千直鏈嘅一定係撚佢嗰啲你估佢唔到嘅可動。咁呢一隻嘢係完全咁俾晒你嘅。咁啊，轉完一個圈，我相信就住個外形都唔需要即係特別多講㗎啦。咁啊，見到其實成件嘢咧270mm，完全係重到 PK 嘅，因為本身佢個我真係可以叫金屬骨架啦。內扣全部都係一啲壓鑄嘅金屬嚟，咁所以你會見到唔需要太擔心喺個可動性會係有啲乜嘢嘅問題。咁啊，今次成件嘢同樣地都係由翻原設計師咁啊，阿木下貴雄老師負責，咁所以變咗喺原汁原味嗰度咧，大家絕對完全唔使擔心嘅。咁往後亦都會有唔同嘅機戰系列，我相信都會係由木下老師負責。咁所以呢一樣嘢對於我哋啲粉絲嚟講咧，都係一個定心丸嚟嘅。咁啊，台座撚完之後咧，就又係要拆啦。哇，好乸實喎！睇住啊，唔好好似割筋揼咁啊！我聽到啪聲，我都聽到但係你嗰位金屬嘅喎，我見到嗰個係啊，某次好啦，咁啊，我落開咗先，甩開佢先，咁啊，再都想俾大家望一望。佢呢個係掹出嚟係金屬咧，掹出嚟，膠連金屬可以講。掹向上掹斷咗唔使賠。啊，冇傻啊！真嘅斷咗唔使，大力啲啊！一定要用盡力去掹㗎。唔得，我唔力啊！揸住。係啦，你都知嘅，後生仔玩呢啲，你會見到其實本身呢個位都係賽鋼位嚟嘅，咁變咗都實正嘅。金屬位。咁呢啲位就金屬，咁所以變咗其實喺個台座嚟講咧，坦白講，成件嘢咧最唔美觀就係個台座㗎啦。咁但係實用嘅。咁啊，見到又係有個扣就伸縮翻啦。咁啊，其他嘅嘢都係咁樣拆㗎啦。咁啊，點解會而家拆咧？因為收呢件嘢都好乸麻煩，所以其實趁機會咧就收定先嘅。當玩具嘛，係啦。咁啊，撚翻隻嘢啦。咁大家有玩機戰嘅，其實本身斬魂者嘅招數唔多嘅，5招。咁但係
用咗佢呢啲咁嘅規格咧，你乜嘢姿勢都可以擺到啊！我好 firm 咁樣講。我想好快咁樣講一講翻揸住呢一把五大劍嘅架撐先。其實成個板件咧唔多嘢嘅，咁啊，小心，跟住隻嘢。第一版唔該晒。好實。都係架撐啫，咦？哇嚇死我哋！直接掹一隻俾大家睇啊！佢本身其實每一件嘢都有上色嘅，得唔得？得。係啦，咁哇！呢個要近我少少啦。哦好 OK， ，OK，可以。係啦，水流爪牙嘅配件 total 有6支，咁啊可以喺呢一個位嗰度裝翻嘅。咁啊掹咗佢插翻落去就 OK 噶啦，冇難度嘅。哦，即係啲爪嚟嘅。其中一招必殺技手臂嗰個爪水流爪牙，哦，OK。近距離用2格嘅啫，咁啊哇背晒。唔搞啦，因為大把嘢值得講。地下唔該。好啦，咁啊繼續望翻呢邊。哎呀，唔該晒，唔該晒。嗱，當然其實另外一個幾得意嘅賣點咧，我都拆咗個囉柚嗰個先，唔好意思啊嗱，本身亦都有一個 pad 嘅配件可以裝翻落去，亦都好實淨嘅。如果即係大家玩嗰陣時咧，我都建議喺個台座上面擺啲靚嘅 pose，我嚟做 display 咧係冇得頂嘅。唔該晒。好，另外你會見到有2個唔同長度嘅5大劍劍柄，轉頭講。劍柄。另外亦都有一個擺落去手嘅專用持劍用嘅配件，轉頭講。烈火刃三把，同埋烈火刃專用嘅配件。咁當你用呢一個必殺技嗰陣時咧，就可以直接插翻喺個手指嗰度，就可以用到烈火刃嘅招數啦。好，有緣，唔該。有啲觀眾話佢嗰個拔劍個姿勢拔咗好耐啦，喂，拔未啊？攰啦係嘛？攰就放低佢啦。可以拔劍未啊佢？點解即係呢個要特別講一講呢個位呢？你會見到其實板件唔多，配件亦都唔多嘅，因為相對呢一個系列佢冇可換手，因為根本就冇需要有可換手。見到全部揸得咁實嘅原因呢，夠硬咧，我好住，sorry，唔該，好似得唔該晒。夠硬啊，條頸。頸啊！係啱啊，冇錯。其實本身佢有啲專用嘅配件插翻落去隻手嗰個窿嗰度，所以變咗你揸劍也好，揸乜 Q 都好呢，係可以非常之實。頭先見到呢度本身亦都有2個唔同嘅，呢個叫劍尾啊！劍劍算唔算劍個尾柄？端咯。係啦，咁啊，亦都係可以換嘅。咁變咗你雙手持劍用呢個，單手持劍你可以呢個配另外頭先圓形嗰粒，我就直接用咗有窿嗰個嚟揸。咁變咗喺持劍方面，你根本完全唔需要擔心任何哇！嘢。我都好細心喎，即係好少換嗰啲個邊個劍柄都可以換喎，真係。係啊，咁同埋當然啦，亦都跟翻足呢一個劇情入邊5大劍嘅劍鞘同埋劍主體。咁當然平時就咁樣落住。哇！幾型喎！係啦我當用呢一個超必嗰陣時咧，揸住彈開個劍鞘，自己跌落嚟，跟住用呢一個光刃閃奧二，哇！真係硬晒成個人。唔好意思，興奮得滯。好啦，另外一個賣點，哇！好乸實，就係好乸實係咪？真係好乸實啦。好踏實。好乸實。嗰個斗篷幾得意，佢用啲鋼線嚟鋼起嗰個整到嗰個模式係咯，個形狀啊，係，即係唔會話冇錯。飄逸感啊！另外，好靚嗰啲係啊，冇錯。真係啦，又要麻煩翻你嘅肉手個粗壯嘅臂。嗱，成件斗篷真係要講一講嘅，除咗本身你見到鐵線、鐵線、鐵線同鐵線之外咧，零零舍舍千直鏈佢哋喺佢個官網嗰度咧，就特登拍咗條片教大家裝呢一個斗篷嘅。點解咧？
因為想整得靚咧，就要跟翻佢個玩法。當然第一揸巢佢啦，第二你係要第一件事係反起咗佢先至插入去嘅。我直接掹出嚟俾大家睇。好，佢嘅構造就係兩個金屬環扣，我加我呢邊係啦，一個直攝位，成件事就齊㗎啦。咁當然你點屈佢都冇問題，不過多一句，你裝咗嗰陣時，第一件事佢原本咁嘅，你就要屈翻向後整巢佢先，跟住先至就翻背脊啲3個窿位度 Re Mi 插翻落去。等等梳唔到，等等，係啊，褪後啲，得啦，得啦，呢個好啲，好 Good ，OK。係啦，咁就 OK 㗎啦。基於呢一個要賣弄佢個可動性咧，又揼開一二角先。好啦，喂，其實冇頭篷都好靚喎，都好型喎。係啊，呢件嘢其實黐線嘅根本就。頭先嘅超必其實已經有2個唔同嘅組件啦，咁啊當然亦都有其他用劍系嘅，咁啊轉頭講，咁啊因為本身劍系嘅超必咧，佢個可動性係要相對地配合嘅，所以喺呢一個斬魂者嘅可動性係點咧？頭。哇！挨下上去，即係人都做唔到咁樣。扯一扯，係啦。咁樣睇會好睇啲。人都挨唔到咁係啦，厚。基本上係可以貼住後邊㗎啦，向上望，向下望，即係執錢執到嘅。點止執到啊？但係個下巴有機會少少係啦，先少。冇錯，呢個就頂到盡。其實佢已經向垂直向下望都做到。佢個原因係因為本身條頸咧已經係做咗一個非常之明顯嘅關節位，再加埋條頸，再加埋個波頭，令到佢個頭個可動性係黐線。咁當然黐線還黐線，其他嘢更黐線。如果大家有睇說明書嘅話咧，佢膊頭呢一個構造咧係有2重嘅唔同嘅金屬關節，一個蝴蝶關節，再加一個波頭嘅。除非我拆佢出嚟，否則基本上係都幾難睇。咁不過呢啲咁複雜嘅構造，最大個作用咧，哇！揼翻低個頭先。喂，去到咁，就係令到佢對於膊頭嘅障礙減到最細，同埋完全係冇規限同冇限制嘅。好，打斷你哋一陣先啊係，Gary 女師兄啊，贊助咗我哋啊，多謝 Gary，多謝。係啦，咁啊側跟呢度大致上就可以睇到佢個關節構造啦。當然橫切呢啲就梗㗎啦。對接你以為90度啊？唔好意思啊，佢呢度曉轉嘅。阿 Gary 女師兄咧打咗個好驚歎嘅表情，我懷疑可能佢都覺得哇，好似好勁喎呢隻嘢咁啊！係啦，咁啊見到個對接就咁多啦。手腕傾埋價錢先啦。你會見到前面其實係一個半球形嘅波頭，變咗佢完全係可以點喐都得。呢一個位係金屬，所以係比較實。哦。咁當然啦，頭先講嘅話根本唔需要換手嘅原因係你睇下佢呢一個可動手指個構造，都靚喎。夠唔夠實啊？好實。佢揸咗把劍喎，揸到咁佢仲要係左右可以攤開多啲個手指。係啊。哦。我睇下啊，唔爭在你咁樣講一講咧，哇！個手指公再可以向內。係啊，我諗起少少嘢。平時大家見嘅姿勢已經滿足唔到我啦。叫咩啊？姐。喂，得喎。整個中指唔係正唔係嘅，點解你解？喂，OK 喎，得喎。壞蛋嚟啊你！誒，伸翻直線即刻。好啦，咁啊，可動嘅手指唔需要多講啦。咁啊，當然全身最鬆嘅地方就係啲手指，但係都係咁實嘅。可想而知。好啦，我哋喐翻條腰啦。當然啦，膊頭你會見到佢可以向前，令到佢其實同樣地係可以做到翹手嘅動作。拗背脊就爭少少，佢向前嘅幅度係大過向後嘅幅度。我而家發覺。好，喐翻其他嘢啦，伸翻直啲手。哇！大家喐嗰陣時都要留意翻，因為本身佢個頭嘅設計咁牙渣咧，都好容易有干涉。
可能要快少少啦嚇。好，你話俾20分鐘我嘅。而家16啦。唔該晒。好啦，向前屈，你會見到成件事就出晒嚟啦。心口呢度做咗一節關節，跟住喺呢一個肚臍位上面有一個 curve 位，跟住就再加埋腰同 hip 嘅連動，令到佢可以收得好靚喎，接觸好嘢係啦喎！我嗰粒幾波乎對接成個收埋咗，粒後邊呢度有少少穿崩啦，咁但係咁嘅可動性我都 no say 噶啦。反而向後呢，就唔算話有啲咩好大嘅可動。兩邊裙甲當然係可以揭得起啦，咁揭得起嘅同時，梗係可以。哇！又係呢個，你冷靜啲你。唔通又係德哥嘅招牌係啊，一字馬，唔係嗰個一柱擎天腳。金雞獨立啊！我想話德國本身喺呢度有個漫畫先跟住先出現。哦唔係，佢其實本身係機機戰，佢第一次出現係喺呢個超級機械人大戰 Game Boy 系列嗰陣時已經有㗎啦。喂，哇！冷靜啲唔使咁盡啊！會試㗎嘛，大佬。係啦，咁當然啦，腳嘅可動性你聽到咔咔咔咔咔聲啦。咁對接係冇問題，呢個小心啲玩啊！知唔知啊？都係啊，少少都吉吉地喎。唔知唔直接咁啊，側跟有一個橫切，腳腕構造就係咁啦。上邊你會見到一個可動關節，一條直軸，再加個波頭，令到佢點喐都得。側跟呢一個護腳位亦都係非常之順暢嘅。好啦，我都費時嘥時間啦，直接擺個靚 pose。咁其實你見個外觀嚟講呢，佢同呢一個奪魂者，佢同樣地用咗呢一個藍同埋黑色嘅金屬色去同埋白色去處理。本身我相信個 body 構造同呢一個奪魂者係類近嘅，咁不過亦都有好多新模。咁你會見到藍色嗰個金屬色嘅處理方法係相對比較沉，再加埋呢一個接近半光澤嘅黑鐵色咧，變咗成件事個感覺就更加突出同埋更加陰呢隻我好，暗。我都頭先阿超榮都講咗啦，呢隻個色水好靚。係啊，佢嗰幾種係啦，好似呢個藍色、黑鐵色、黑鐵同埋銀色咁樣嗰啲位咧，再加埋啲綠色。係啊，好靚。講唔講埋佢個 black light effect 啊？呢樣嘢其實冇辦法啦。哎呀，我哋冇本身重點，紫光燈啊。另外一個重點，如果大家有呢一個紅外線呢啲唔係啲 UV 燈 UV 燈喺手 UV 燈咧，你射落去佢嗰啲即係反光位咧，係會非常之靚嘅。你直接俾咗個圖咯。係咯，睇睇個背脊個圖啦。係啦，靚嘅之餘咧，譬如話用烈火印嗰陣時咧，亦都有一個特殊嘅光效嘅。咁啊，可惜我哋冇呢個 UV 燈喺手啊。UV 燈你入張相係啦，係就咁嘅效果。咁留意翻佢有提話你個 UV 燈個 wavelength 嘅，咁你哋可以即係用 UV 燈嘅時候就留意下啦，365 nm 嘅波長。即係最好嗰隻嗰個係咪最好啊？我諗係啦。係嘛？因為其他可能對隻眼都會傷。喂，咁究竟呢一隻嘢係啦，我等緊，我想講啊，快啲講幾錢未啊？未講錢，唔講錢嘅我哋。唔記得3700。唔使啊，真係唔使啊！ 2000我諗兩叉嘢有找啦，照計。兩叉嘢有找？我估咋2700以上你千值而家全部兩叉嘅咯，要。係咩？千值而家要兩叉。大家直接上翻去官網。咦又唔講？我真係唔記得啦，價錢都大佬講又話價錢貴，真係搞錯啊！唔係我乜 Q 嘢都貴㗎，大佬。快啲 check 一 check，我要知道。應該我嗰時唔使2000係嘛？唔使2000啊，咁好。我估咋？德哥你買唔使2000啫。係啦。唔係我會員梗係有優惠啦，咪仲或者你當4000係當2000啊？而家差唔多啦，擺個 pose。好快咁樣上埋把劍，個咩我都費事。不過機設我中意，但我即係嫌個斗篷咧，嗰個啲鐵線位嗰個聯嗰個縫咧就比較明顯咗少少嘅。嗯。咁但係其他就真係 very good。膠感嗰度一個膠質好似冇咁脆。咁大家如果有玩開機戰，你擺翻呢個光印閃或者即係風印閃呢兩招嘅，開咗價錢喎，1800喎。係啊，我都唔使2000㗎啦。1800喎。抵食啊！都係嗰句，不過而家應該都過2000，過2000嘅，全身要過2000。哦，1800咋呢隻？係咯。頭先有睇啊。Carousel 咧
而家變咗2000直鏈。相比起頭先我介紹2000直嗰隻，呢隻係直嘅。大家都係，大家唔好都係再收啦！大家都係藍白色你睇下。呢隻係自己砌嘅喎，仲要一隻啊算啦，係咪啦？係啊！呢支係幾錢？冇你冇問啊！冇彈珠嘅彈珠啊，幾好啊呢個！喂，快啲啦！好啦，咁啊，中意嘅朋友或者中意高可動嘅朋友，呢件嘢都係嗰句好快咁樣講。DMS 202510大 Best Buy 之一，冇補充啊，完全2025再2個月啦。係唔緊要10大啫，都係係咪先？ 10月啫，咪10月頭啫。係啊！係咁，大家有 UV 燈嘅個玩法可能仲多花神啲，咁啊大家中意嘅記住入手啦，轉頭見。再見。是跟來，是還在是變。